大家好，我係華主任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一本好書。呢本書叫做《哎呀，森林裏的螢火蟲不見了》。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呢？首先，讓我嚟介紹一下呢本書嘅主角啊。呢本書嘅主角就係我啦。我有一個好同學叫做小勇。而家就等我哋嚟睇下，究竟佢哋發生咗啲咩事。每逢星期五，我都會喺朝頭早乘搭86號巴士返學嘅。去到中午嘅時候，我就會同小勇一齊食飯。我哋好鍾意一邊食飯一邊去傾我哋最鍾意嘅昆蟲。到咗放咗學之後，我哋又會去到學校附近嘅鋪頭買珍珠奶茶。然之後我就會搭我最心愛嘅6D 巴士去到外公同埋外婆嘅屋企。但係呢個星期五就發生咗一連串意料之外嘅事啦。朝頭早，我喺巴士上邊突然之間先至記起，學校由呢日開始唔再派發即棄餐具啦。結果我同小勇仲有班上嘅小霸王大安，都因為唔記得自備餐具而俾老師責罰。唉，喺午飯嘅時候，大安不停咁大吵大鬧，要學晒自備餐具，呢啲咁蠢嘅建議邊個提出嚟㗎？我真係唔會做啲咁蠢嘅事啊！結果大安就逼我同埋小勇從此之後幫佢帶餐具。放咗學之後，我同小勇就好似平時咁去學校附近嘅鋪頭買珍珠奶茶。點知嗰個店員冇俾我哋膠飲管，只係俾咗我哋2支紙嘅飲管。結果我哋用咗5分鐘都唔能夠將嗰支紙飲管插入個杯裏面。我哋唯有嘗試撕開杯面嘅封膜啦。哎呀，慘啦！啲奶茶同埋珍珠倒瀉晒啦！唉，點解呢個世界好似變晒咁嘅？唉，不過算啦，下個星期五有1年1度昆蟲學會嘅活動。哇，今次啊，我哋去睇螢火蟲啊！我已經受夠意外同埋轉變㗎啦，希望今次唔會有差錯啦。唉，結果我期待已久嘅昆蟲學會活動，都係因為颱風來襲而被迫取消。我同小勇都好失望啊！好彩，負責活動嘅張老師讓我哋喺2個星期之後再次出去睇螢火蟲。我同一班好鍾意昆蟲嘅同學，終於可以到達呢個觀賞螢火蟲嘅地點啦。但係原來之前個風暴令到呢度附近嘅樹木，哇，好多都倒塌晒啊！咦？點解森林裏面嘅螢火蟲全部都唔見晒嘅？各位同學，森林裏面嘅螢火蟲係咪真係全部都唔見晒呢？點解會全部都唔見晒呢？你估最後佢哋能唔能夠再見到螢火蟲呢？如果你想知道嘅結果，我介紹你去圖書館借《哎呀，森林裏的螢火蟲不見了》呢一本書。好，當我介紹完呢本書之後，都希望同學呢可以回答我以下呢3個問題。今日我嘅介紹就嚟到呢一度啦，多謝各位同學。聽完華主任嘅分享，同學仔係咪好想擁有呢本圖書呢？快啲掃描一下熒光幕上面嘅2維碼，
或者撳下影片下方嘅連結，回答3條簡單嘅問題，你就有機會喺組會抽中同老師、校長有一張即影即有嘅合照同埋呢本圖書㗎啦。截止時間係3月31號下晝4點鐘，同學仔快啲踴躍參加啦！下次見。